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款金秋進補之秋天男女老少都適宜飲嘅燉湯，就係椰青烏雞燉海參。烏雞配合椰青，唔會燥熱，係屬於滋補健脾，再加上海參可以提高人體嘅免疫力。呢一個燉湯做法簡單，材料簡單，但係味道就鮮美無比。唔好講咁多啦，而家就做嚟飲下先。先嚟睇下材料，我哋有椰青。發好咗個海參，大家可以參考之前我有一個浸發海參嘅視頻，喺冰櫃嗰度攞返啲海參出嚟解凍就可以用啦。烏雞嘅雞塊要斬大嚿一啲，我中意有骨有肉嘅部分，如果你中意淨肉都得㗎。幾塊薑片加埋一個紅葱頭切碎，用嚟醃雞，然後放喺雪櫃嗰度醃大概1個鐘就得啦。洗乾淨啲乾瑤柱，仲有幾塊薑，如果你驚住燥熱可以唔使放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睇下點樣開呢個椰青啦。開椰青有少少技巧啦，不過一啲難度都冇。我計個時間，1分鐘可以開一個㗎。用一把菜刀喺呢個尖塔嘅地方批晒佢啲表皮，咁各把刀切到內殼就唔好再切入去啦。圍住呢個圈，將表皮批乾淨。好啦，然後用刀嘅後邊對住呢一個圓圈嘅邊邊斬落去，唔好太大力喎。太大力，裏面嘅椰子水就會飛晒出嚟㗎啦。2、3刀之後，你可以用把刀撬起呢個蓋，係唔係好容易呢？然後將椰子水倒晒喺一個碗度，呢個椰青嘅水真係好清香啊！將食材放入去椰青嘅裏面，我先放1塊薑、1個乾瑤柱、3、4塊雞，海參放喺最上邊，然後將椰子水倒返入去椰子嘅裏面。9分滿就好啦，因為燉嘅時候水太滿就會瀉出嚟嘅。將個蓋冚返埋去，我今日燉咗3隻椰青，所以用咗呢一隻鑊，放多啲清水喺個鑊裏面，用大火煮滾，然後關細火慢慢燉。視乎你個爐個火力，我關到最細火，燉咗3個鐘，因為咁樣慢火燉，裏面食材嘅味道互相慢慢滲透，燉出嚟嘅湯水就更加鮮甜。3個鐘啦，睇下先，海參已經軟綿綿啦。如果你喜歡，加少少鹽就可以食啦。呢一個嘅燉湯一啲味精都冇，燉嘅時候已經聞到香氣撲鼻，飲嘅時候就非常之鮮美。海參同埋椰青裏邊嘅肉都好嫩滑，連我哋屋企嗰位大廚都話正啊！今個秋天大家都試下呢個燉湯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今日嘅分享，請大家點讚留言同埋分享我嘅視頻啦。下次再見。